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風姐，今日就帶大家嚟到安省一個好靚又好有特色嘅小鎮 Port Hope。呢度距離多倫多大概1個半鐘嘅車程，係一個週末好啱嚟散下心、hea下又可以發掘到好多驚喜嘅地方。小鎮細細，你會見到好多維多利亞式嘅建築，充滿藝術感嘅小店，仲有一個每年秋天都超級震撼嘅景象啊！三文魚回游，保證你睇完都想即刻過嚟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風姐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 啊！今日又到安省嘅日遊嘅系列啦。今次同大家嚟到 Port Hope 呢個小鎮，如果想知道呢一個小鎮有啲咩睇嘅話，就要睇落去啦。大家睇片之餘記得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讚好呢條片同埋分享埋俾你哋嘅朋友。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。第一站就嚟到呢一間好誇張嘅藝術店啊！呢一個呢就係佢哋嘅開放時間啦。呢一個地方嘅地址就係呢一個。一踏入門口就有一隻好巨型嘅機械恐龍迎接你啊！其實佢哋最出名嘅招牌就係呢一啲嘅巨型金屬雕塑。哇！呢一架電單車睇下幾有型。嚟到最震撼嘅打卡點，一定會係呢一個巨型嘅機械人啊！呢一隻嘅機械人大概呢就有26尺高，重成2噸㗎，用回收嘅汽車零件做成嘅，聽講仲整咗好耐添啊！喺戶外嘅場地呢，你會見到好多呢啲大型嘅雕塑㗎，好似呢一啲嘅機械恐龍咁啊，真係整到好似真嘅一樣啊！唔知仲以為自己去咗侏羅紀公園啊！快快脆脆同大家入去睇下有咩睇先。哇！門口呢一隻豬型嘅燒烤爐咧，已經好搶眼咯。呢間鋪頭裏面咧，其實咧就好似一個寶藏嘅展館咁啊！入邊有成8000尺咁大噶。哇！真係好震撼啊！呢度每一樣嘢咧都真係藝術品咁靚啊！呢一隻巨型嘅蜥蜴有成5米長噶，賣3900蚊啊！出邊門口嗰個機械人咁大咧，呢一度咧相對地呢一個咧就好似細啲啦。呢度咧都仲有一啲咧機械人咧係細隻好多噶。入到嚟呢一個部分咧，最搶眼球咧就係上面呢一個蜘蛛俠啊！呢度都有一啲首飾賣喎，好似啲頸鏈咁咧，都係賣5蚊嘅啫。呢度咧仲有一啲嘅卡賣啦，啲設計咧都係好特別噶。呢一邊咧就有賣一啲嘅皮革用品啦。呢一邊咧就係賣一啲木製啊或者藤製嘅家居飾物。哇！呢一張茶几咧好得意啊，下面咧係八爪魚嘅造型嚟噶。呢度仲有好多呢啲木製嘅廚房用品啊，樂器都有得賣啊。原來呢一種樂器咧叫做 Happy Drum 啊，有冇人玩過呢？呢一啲嘅玻璃飾品咧都做得好靚啊！基本上咧，大家咧眼見嘅所有嘢咧都係有價錢㗎，所以全部都買得返屋企㗎。好似佢咁啊，咁有型，你估佢幾錢？250蚊啊！呢一盞燈咧都幾靚啊！呢一隻羊嘅坐姿咧都幾有型喎。聽講老闆平時會親自去世界唔同嘅地方，搜羅家鄉工匠嘅手作品帶返嚟賣㗎。
原來行到入嚟呢一邊呢，仲有一啲衫賣㗎喎。呢度呢，亦都有一啲嘅水晶賣啊。再行到入嚟一啲呢，就會見到呢一啲呢木製嘅台凳賣啦。唔知咧，大家咧又覺得呢一間鋪頭如何呢？係咪好搞笑、好得意呢？所以非常咧推薦咧大家嚟 Port Hope 咧，一定要嚟呢一間鋪頭嚟睇下。呢兩隻恐龍啊擺喺度，係咪靚過侏羅紀公園嗰啲呢？呢一隻長毛象啊，係咪好逼真呢？呢一間藝術店咧真係好多特別嘢睇啊！建議大家咧早少少過嚟呢一度。預返個零鐘頭到啦，咁就可以慢慢行、慢慢睇，仲可以同佢哋影下相添啊！最後仲竟然見到呢一隻3個頭嘅恐龍啊，真係好有藝術感，又幾得意。好啦，介紹完呢一間咁特別嘅藝術品店，咁我哋而家即刻出發去市中心，換一換心情，去睇下呢一個懷舊嘅古鎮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睇完咁有趣嘅鋪頭之後呢，我就帶大家嚟到呢個市中心啊！呢一間圖書館呢個外形都幾靚喎。Port Hope 嘅 Downtown 被譽為呢安省保存得最好嘅19世紀街景之一，有超過270棟具有歷史價值嘅建築。呢度都有個炮台喎。喺 Town Hall 嘅前面呢，有尊銅像，就係紀念本地出身嘅軍人同埋政治人物 Arthur Williams。趁住而家咧天氣涼涼地咧，秋季咧就最好嚟呢一個位置咧睇三文魚洄游啊！呢一條 Ganaraska River 每年秋天都會吸引到好多人嚟㗎，因為呢度正正就係睇三文魚洄游嘅好位置。每年嘅9月到10月，成千上萬嘅三文魚咧就會由安大略湖游返上嚟，順住呢條河向上游，目標咧就係去到產卵嘅地方。哇！呢個得啦，呢個。哇，去啊！係啊，嗱，一支箭去啊！係啊，佢好得啊！呢個位，呢個得啦，呢個得啦，呢個位得啊！呢個位。呢一度咧睇三文魚咧係咪冇咧？上一次咧我哋去另外個水閘嗰度睇咧咁精彩。呢度冇咁精彩。係啊，呢度唔係咁多三文魚喎。等我一陣間帶大家去翻我哋之前咧去過嗰個位啦。雖然咧呢一邊咧如果睇三文魚洄游咧，我又覺得咧冇咁精彩啊。但係咧呢度咧風景好靚啊，應該要嚟呢度打卡。秋天嚟呢度咧，可以順便睇埋呢個楓葉啊！呢度咧仲有一個地圖咧，話俾大家聽邊個位置咧係睇三文魚啦最多啦，同埋最精彩嘅。下一站我就帶大家嚟呢一個位啦。哇！呢個位置咧影過去咧，真係相當之靚啊！見到好多三文魚啊，好大條啊！喺市中心呢一度睇呢，因為河水呢就比較淺同埋清啊，所以大家呢可以睇得特別清楚㗎。大家呢好似我咁樣呢，穿過呢一條橋呢，行過對面呢，我見到有一間呢超人氣嘅 burger 店啊！我哋呢頭先呢揸車經過嗰條街呢，見到呢間 burger 店呢係排晒大隊嘅。我講嘅排晒大隊呢，係起碼排咗呢40人喺門口啊！大家認住呢個 building 呢，左手邊呢就係啦，我會將個地址呢擺翻喺個描述欄，就係呢一間啊，見唔見到嘅人龍啊，叫做 Olympus Burger。原來呢一間漢堡包店呢係全世界頭20名㗎，唔怪得知咁多人嚟朝聖啦。被譽為全世界 Top 20嘅漢堡包店，排隊就預咗㗎啦。我當日足足排咗成個鐘先買到啊！漢堡包店嘅老闆呢係希臘人嚟嘅，
所以成間鋪頭嘅裝修咧都好有希臘嘅元素㗎。你哋留意下個 menu 就知㗎啦。排緊隊嘅時候咧，職員咧就已經派咗個 menu 俾我哋睇下食乜嘢先㗎啦。大概咧每個 burger 咧都要成12-13蚊㗎。佢哋咧仲有呢啲沙律可以嗌啦，同埋 on the side 咧可以跟薯條啊，同埋番薯條啊 onion rings 咁㗎。如果想買一個 combo 嘅話咧，就加7個半咧就有個薯條，再跟一個汽水，加8蚊7毫半咧就可以揀沙律同埋汽水啦。如果有需要咧gluten free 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加2個半啦，就轉做 gluten free 嘅麵包。個地址咧就喺呢度啦。Thank you。呢一間漢堡包店咧嘅裝修咧都幾有呢個希臘嘅風情喎。呢埲牆佈滿晒佢哋歷年嚟得過嘅獎啊！卒之咧排咗成個鐘啊，終於都買到呢個 burger 啦！大家咧記住咧離開呢個 Port Hope 咧，行埋呢一條街啊！Walton Street 咧喺 Port Hope 咧真係都算幾出名㗎，因為佢地理位置好，街道本身咧都古色古香，加上好多建築咧都保存得好好㗎。聽聞好幾部出名嘅電影咧都係喺呢條街度拍㗎，而當日咧咁啱咧都封咗路啊，就係因為咧有電影喺度拍緊啊。講到 downtown 絕對咧就唔可以漏咗講呢間 Capitol Theatre， 呢一間影院建於1930年。入面嘅裝修好有特色㗎，個天花板打造到成個星空咁㗎。Later。買完頭先個漢堡包咧，都天黑啦。而家咧最後一站帶大家去睇埋呢個三文魚啦。呢一個水壩咧就會係睇三文魚咧嘅最佳位置啊，就係呢一個水閘啦。雖然咧都已經咧天都黑齊咁滯啦，都有好多人嚟呢一個位置睇啊！呢一度咧就係嗰個魚梯嘅所在地啊，係用嚟專為協助啲魚咧逆流而上設計嘅階梯式嘅結構。見唔見到有幾多三文魚啊？大家睇到啲旗啊，睇到啲魚旗啊！每年大約8月中至10月初到啦，成千上萬嘅三文魚咧就會喺安大略湖咧游入嚟呢條河，向上游到佢哋嘅產卵區。水梯嘅旁邊咧有一個水下嘅監察系統，可以記錄低通過魚梯嘅魚隻數目、種類、體型同埋健唔健康。而觀賞嘅最佳位置咧就喺呢個魚梯嘅旁邊。你會見到啲魚用盡氣力咁樣去跳過一道又一道嘅階梯，有啲就跳得成功，有啲咧就會跌翻落嚟，但佢哋會不斷咁嘗試㗎。每條魚都好似打仗咁搏命啊！當啲魚成功越過呢啲魚梯，就可以繼續向上游去佢哋嘅產卵地，完成佢哋生命中最重要嘅一段旅程。如果大家都親身嚟睇到呢個情景嘅話，你哋都會不忘為佢哋打氣啊！好啦，咁我今日嘅分享呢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如果大家都喜歡我今日嘅分享，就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讚好呢條片同埋分享埋俾你哋嘅朋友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。呢一個呢就係 grill 三文魚 burger。哇！呢一個就係我嘅 burger，呢一個仲要跟埋 bacon 添啊！